我本人麥志成，在2026年4月14日早上，在西灣河東區法庭7樓未禁制錄電片段，就被人從後箍住唔俾我離開。我即時撳低錄低自己，保障我自己嘅生命安全着想。我去西灣河問攞遞交表格上訴方，突然之間佢話我攞部電話出嚟錄影，一直都冇錄影過，開頭淨係俾啲相片佢哋睇。之後我臨走啦，跟住我話錄低做證據，跟住我都未錄，佢就箍住我啦。我而家擺埋上網，而家2026年4月15日，我啱啱喺差館出返嚟，條片段就冇咗啦。我部電話唔知俾人搞過啲咩嘢，唯一一樣證據，因為佢又要告我藐視法庭，仲有我冇襲擊過去，冇襲擊嗰個司法機構嘅人，我就俾佢襲擊，我唔知會唔會俾佢哋謀殺，唔知東區西灣河法庭條片段會唔會鏟咗，毀滅證據，佢哋就已經毀滅咗我嘅重要證據，我擺埋上 Facebook 都鏟埋。我而家再拍低條片段，保障我自己嘅生命着想，